講起 SEN 呢，我哋好多時咧都會諗起學校考試啦，咁有啲人會加時噶嘛，咁嗰啲人就係 SEN 啦，或者咧係有啲同學咧會上堂 V 哇鬼叫啦，咁阻住老師教書啦，咁樣咁都阻到你時間啦。有呢一個諗法係好正常嘅。咁不過呢一集嘅一開頭，咁我哋提供下一啲熱知識先啦。咁其實 SEN 咧唔係淨係得啱啱嗰啲嘅，其實 SEN 都有8種嘅。咁啱啱嗰個事例咧講嗰啲通常都係 ADHD 啦，即係專注力不足及過動症啦，一楷嘢嚟噶。或者係 ASD 啦，就叫自閉症譜系啦。咁我哋呢一集咧主要都係講呢一兩種嘅。咁但係其他 SEN 狀況咧，其實都有弱視啊、弱聽啊、肢體殘疾啊咁樣，其實呢一啲都係 SEN 嚟嘅，即係唔係淨係得腦部嘅嘢先係 SEN 嘅啫。咁另一個熱知識就係咧，考試調適啦，其實都唔係淨係得加時嘅。對弱視嘅朋友仔，我哋會有一啲嘅語音讀卷啦。對寫字唔係咁方便嘅朋友仔，其實我哋會有放大卷等等嘅調適啦。咁希望大家聽完今集之後，對 SEN 嘅狀況會有多少少嘅理解啦。各位聽眾大家好，歡迎收聽人類的失序樂園 Anomic Paradiso。喺呢個 podcast 我哋會用一個後現代嘅視角嚟同大家討論一啲大家成日去接觸到但係又冇乜機會去發問嘅一啲 topic， 例如青年啊、家庭啊、性別啊呢一啲啦。咁希望大家聽完之後會有多一啲唔同嘅諗法啦。我係今日嘅主持 Michael 啦。我係今日嘅另一位主持 Julian。我係 Fiona， 之前都同大家傾過嘅。呢個 topic 咧，其實係阿 Julian 提出嘅。我記得我哋上一集都有講過下。Julian 啊，其實點解你會想講呢個 topic 咧？即係我記得咧，之前9月左右咧，咪錄過一集係關於太空遊嘅 topic， 但係最後係 fail 咗嘅。咁因為嗰陣 fail 咗嘅原因咧，我就喺度諗緊會唔會係即係覺得嗰集嘅 topic 係完全唔關我哋事啦。咁我今集就想揀翻一啲同自身息息相關嘅 topic 啦。咁點解我會揀 SEN 咧？就係其實我都有 SEN 嘅，我都係被確診有 ADHD 同自閉症㗎啦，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即係可能會唔會揀翻一啲同我哋兩個息息相關嘅 topic 咧，就會有啲即係容易啲去講啊咁樣咯，同埋即係都可以希望由呢一集去帶出即係 SEN 有咩特別嘅需要啊，同埋有咩特別嘅困難啊咁樣咯。咦，咁今日咧，你哋又帶咗啲咩嘅故事嚟同我哋分享一齊傾下㗎？我自己咧其實就係啱啱就係講話 ADHD 啦、自閉症啦，同埋特殊學習障礙啊嘛。特殊學習障礙咧呢樣嘢咧，其實就我覺得比較少人知嘅。SPLD 呢樣嘢咧，其實佢係包聽啦、包講啦、包讀寫啦，即係大家成日講嘅 dyslexia 啦。同埋對數字嘅敏感度咧，其實都係有少少即係追唔上一啲 neurotypical 嘅人啦。咁咧，其實咧我就好細個嘅時候咧，就已經係 spot 到呢3樣嘢噶啦。我又講翻一啲生活上嘅嘢先啦。身為一個 ADHD 嘅人咧，大家睇到嘅就會好似係覺得呢條友細個嗰陣好曳咯，大個嗰陣又好似好坐唔定咯，跟住又好中意喐身喐勢啊，或者係搣手指啊，又專注唔到啊，外人睇係咁樣啦。其實我自己睇嘅話咧，就會覺得係我就會用一個 Internet Explorer 嚟做比喻啦。咁 Internet Explorer 大家都知好慢嘅啦。有咩可以令到佢更加慢呢？就係你開住100個 tab， 但係同時100個 tab 都撈緊嘅。咁孭翻入正常生活就好似話，好啊，我要斟水，所以我就拎咗個杯，拎咗台上面嗰個空杯入廚房。咁但係呢，我入咗廚房之後呢，我成個人會唔記得咗我自己做緊啲乜嘢啦。咁但係其實呢樣嘢即係斟水，我係咪做唔到呢？我唔係喎。咁但係我斟水嘅呢一個過程，我係要有大量嘅感官嘅 feedback 去提醒我係要去斟水咯。如果有埋 ASD 嘅話，咁啊仲開心啲添。入廚房嘅時候，甚至會不斷咁諗自己個世界入面嘅嘢。
咁呢樣嘢未必係啱啱手頭上做緊嘅嘢嚟噶嘛。好多時咧都係會諗咩咧？諗巴士、諗歌詞，總之係呢一啲唔係好關呢一個時空事嘅嘢咯。對於 ADHD 嘅話 ，Julian 有咩補充？咁我嘅話咧，我又係一個成日坐唔定嘅人啦。咁你都即係如果開住個 cam 嘅時候咧，你都應該要見到我兩個喺度喐身喐勢噶啦。唔好意思，爆埋你出嚟。咁我啱啱都自爆咗啊！咁你繼續講。咁但係即係可能補充翻喺讀書嗰方面啦，即係上堂嗰方面啦。因為你頭先都提及過，就係你細個都有俾人 diagnose 話係 ADHD 啦。但係咧，因為我呢個 ADHD 咧係咁啱10隻手指都數得晒嘅日數之前咧，先俾人先開始食藥啊，即係俾人真係 diagnose 咁樣啦。咁跟住就即係以前細個就未有人察覺到我有呢個問題咧，就覺得我唔交功課啊，上堂唔專心啊，唔做嘢咁樣啦。但係即係其實我覺得即係細個嗰陣係唔俾。即係啲人係冇俾到我要嘅 support，我就一下咬定我係唔專心啊，唔專注做嘢咁樣啦。咁但係頭先即係一開始講 ADHD 嗰陣咧，我都唔記得講嘅就係話 ADHD 係有3個類別嘅。咁第一個咧就係 ADHD-I 啦，即係 inattentive 啦 ，I 就代表咁 I 咧就係代表一啲專注力不足嘅人啦。咁仲有一個就係 ADHD-H 啦。咁 ADHD-H 咧就係個 H 就代表 hyperactive 啦，咁即係冇專注力嘅問題，但係有啲喐身喐勢啊嗰啲，即係坐唔定嘅問題啦。咁第3種咧就係我呢種就係 ADHD-C combined。咁 combine 咧即係又代表你又會唔專心啊，專注唔到啊。又代表你會喐身喐勢啊 hyperactive 啊咁樣咯。咁我就係中咗 ADHD-C 即係我兩樣都中啦。咁所以即係由細到大又冇 diagnose 咁樣就都真係有啲困難咯。其實我係比較 inattentive 多啲。不過我想問下咧，頭先阿 Michael 你有提過話啊，需要有多啲感官嘅回應，可唔可以講多啲咧？係即係點咧？需要感官回應係指咩啊？我唔係好識講呢一樣嘢，我用另一種行為嚟答你。好多細路咧，你叫佢去温書咧，佢係死坐唔定噶嘛，然後佢讀啲嘢完全記唔入腦啊嘛。你打開本書，咁但係例如佢去打機咧，佢真係可以同你打3個鐘 non-stop， 但係佢可以係 ADHD 嘅。咁點解咧？因為打機就係你戴住個耳筒打機，咁你會有嗰種聲效啦，同埋你有嗰種視覺嘅回應啦，即係好多顏色走嚟走去啊嘛，即係你嗰個電腦畫面，但係你一本書就係一張唔喐嘅圖啦，同埋一堆字啦咁樣。咁好顯然就係打機好明顯俾到一個人嘅感官 feedback 就會多好多啦，即係比起上堂啊嗰啲嚟講。所以即係當有嗰啲感官嘅回應咧，其實係讓你能夠係同一件事可以係持續去做嘅，即係例如就係話打機咁樣。係啦，講中我。喂，唔緊要。嗱，咁點解打機咧我又會專心到咧？就係即係你會覺得即係打機就一定要贏噶嘛？因為我打嗰隻機咧就叫 Mobile Legends 啦。如果中意嘅話就可以 search 下啦，唔中意嘅話咧就一句講咗係咩嚟嘅咧？就係好似王者榮耀同傳說對決嘅推塔遊戲咯。咁即係我會喺度係咁喺度打啦，跟住之後即係我以前溫 DSE 嗰陣咧，我係永遠唔會溫書嘅，跟住就喺度打機咯。即係因為打機俾到你嘅 feedback 係多過溫書好多咁樣，我懷疑係咯。係啦，咁同埋當然都要有一定嘅興趣啦，我覺得。唔係咯，即係我以前打機嗰陣，我唔會諗過自己係咪有 ADHD 噶嘛，我淨係單純地覺得我自己中意打機咪打咯。但係即係而家諗翻起，我覺得。即係近排先覺得，即係好多嘢都 connect 到咯。即係我細個又即係好容易唔專心啊，即係上堂好容易遊魂啊、瞓覺啊嗰啲嘢啦。跟住即係做卷又未必做得晒啦。跟住之後就因為我冇加時嘅，所以做卷咧就即係如果唔係英文啊，即係中文啊，即係要寫好多中文嗰啲咧，我就通常做唔晒嘅。跟住之後
好似又有啲坐唔定嗰啲咧，即係好多嘢可以 connect 翻嘅時候咧，就令到我覺得，即係我喺度長期喺度諗緊我自己會唔會係有 ADHD 咁樣咧？咁所以我最近都去咗做一啲即係比較 accessible 啊，比較平嘅 download 咯，因為自己都冇乜經濟能力咁樣咯。同埋科大嗰個，其實我最近聽過呢一個 test，咁但係即係我冇做啦，因為即係我都知自己咩事啦，所以我冇走去做啦。我都好想去做下喎。你哋咁樣一路講，其實我都會有你頭先講嘅狀況喎。個腦有好多嘢要諗啦，即係同一個時間有好多 task 好似係要做啦。然後你話開個呢個嘅電腦又好，電話又好咧，好多個 browser 同時開晒出嚟要處理啦。可能我都有嘅。唔係啊，咁嗰陣我點解會開始做到咧？就係、我個 friend 就即係我一開始都有同我啲 friend 講啦，因為我90% 嘅 friend 都係 neurodivergent 啦。跟住之後，我個 friend 就 send 咗一個話有 ADHD test 嘅 exhibit 俾我咁樣啦，跟住我就覺得幾值得去咁樣啦。嗰陣就係10月25、26號咁樣啦。咁我去完之後咧，就覺得即係我25號去完之後咧，佢就叫我26號朝早8點9咁樣又去排隊咁樣啦。跟住我有呢個動力去起身排隊喎，跟住我咪去做咯。跟住之後做完之後，因為佢個test 唔係一個全面嘅 test 咁樣啦，跟住佢做完之後咧，佢就俾咗一個快期我去做全面嘅 test 啦。咁我最後係30號左右啦，就做咗一個全面嘅 test 咁樣啦。咁做完個全面嘅 test 咧，就好多都係 indicate 我有 ADHD 咁樣啦。咁所以我就被確診咁樣咯。咁我又好想即係了解多啲咧。咁你頭先話你由細到大有啲時候考試其實都未必係真係可以完成到啦，都會有啲困難啦。咁但係當時其實一路都唔知道原來自己有 ADHD 噶嘛。咁到你早排真係話你真係 ADHD 嘅喎。咁對你嚟講呢一個嘅知道有 ADHD，你係覺得係點咧？你點睇咧？我覺得係即係一個好即係永遠諗唔明嘅東西咧，終於俾到個答案我咯，我會覺得係，因為即係之前咧，我係即係一直係諗唔明點解係咁嘅，即係你細個10幾歲咁樣，你又冇可能聽過 ADHD 呢個 terms 咁樣啦，咁你又唔會知發生緊咩事喎。但係即係大個啦，開始接觸 internet 啦，跟住咧又有啲話咩寫住ADHD 啊，即係有啲咩 size to go 啊，Are you 咩？Is it possible that you have ADHD 啊？嗰啲片咁樣咧，跟住我又撳入去睇喎，跟住之後咧睇完之後咧就覺得即係可能係我嚟嘅喎，跟住之後咧就喺度碌啦，但係即係我喺度碌嘅時候咧就覺得即係我自己嘅 trace 咧都幾貼合到呢啲嘅 point 啦，但係我又冇可能 self diagnose 噶嘛，咁之後就有個 exhibit 俾我咁樣，就當係多一個機會認識自己咁樣咯。咁但係對你嘅生活，你覺得有冇啲咩唔同啊？即係知道同唔知道都唔算話有咩唔同咯，因為即係可能去到我長大成人嘅時候，都開始知道自己咩事咁樣咧，咁就即係可能會 adapt 多啲咯。即係可能我冇呢個因為我考試嗰陣咧，我有時要做下唞下咁樣嘅，即係我會自己去開始慢慢咁去調節咯。即係例如有啲人係可以入特別房咁樣啦，即係可能做45分鐘，跟住又唞多一陣咁樣啦。咁但係我會點樣去即係去攞呢個休息嘅時間咧？就係做到一半，舉手問老師話我要去個廁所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去廁所我最大嘅目的係為咗即係有嗰一刻嘅呼吸時間咯，唞一唞咯。咁對你而家翻工咧，有冇啲咩唔同嘅？即係知道，即係翻工嗰陣咧，唔知道都好啦，係啦。因為我開始翻工嗰陣咧，我都開始知道自己咩事啦，同埋我個 ASD 咧，我係勁搞笑地咧，係 ASD 係3歲被確診啦 ，ADHD 係而家23歲先被確診啦，即係中間係相隔咗20年啦。咁但係即係我翻工嘅時候就會即係覺得邊啲工種係即係開始知道邊啲工種係適合我，邊啲工種係唔適合我咯。即係其實除咗 ADHD、ASD 之外咧，我仲有另外一個 physical 嘅問題就係扁平足啦。咁扁平足嘅人咧，
就唔可以企得好耐喎。所以咧做 sales 咧，我做咗一日咧就覺得隻腳好痛，跟住就頂唔順啦。但係做文職嘅話咧，又覺得唉成日坐喺度又頂唔順喎，點算啊？跟住最後咧就揾咗份工，嗰份工咧就叫地勤。咁樣地勤咧，你又唔使話成日坐喺度啦，即係有時又要即係可能企出去 Q 嗰度幫人去用嗰部機仔咁樣啦，跟住有時又坐喺 counter 咁樣又幫人去check 證件啦、check document 咁樣啦，我覺得係一個比較有趣嘅工種咁樣咯，即係可能會去揾翻啲適合自己嘅工咁樣，適合自己嘅方式去生活咁樣咯。有唔同嘅嘢做都會滿足到即係你自己呢一刻嘅需要咁樣。係啊，即係我會盡量去揾翻啲滿足到我自己嘅 sensory needs 嘅東西去做咁樣咯。係啊，其實我想講咧，我最近都辭咗職咯，就係因為主要都係平時講緊冇鑊爆嘅時候，我自己會好悶咯，因為都係坐 office，然後就係處理啲文件嘢。咁即係都滿足唔到我嘅 sensory needs。咁不如我哋將時間推前少少，即係不如去講我哋以前讀書嗰陣。我相信呢，即係我哋啲 ADHD 啊、自閉症啊嗰啲係以前已經有噶啦嘛。我哋係而家先開始講，或者係而家先知啊嘛。係咯，開始被揾出嚟。係啊，可以話係。不如講一講呢，我哋以前讀書嗰陣到底有啲乜嘢困難啦？其實我啱啱都講咗少少，就係上堂坐唔定啊，或者係温書嗰陣，其實都好似吸收唔到啊，要去做其他嘢啊咁樣。我嘅話就係、即係我可能考試嗰陣咧，即係可能份卷係咁樣啦，即係 page 即係正常，可能啲人就會 page one，跟住之後做完 page one 就去 page two， 跟住做完 page two 就去 page three 噶嘛，呢個係正常嘅做卷方式噶嘛。但係我做卷係、即係可能做完 page one，跟住又去 page seven 擸下眼，跟住又去最後個版擸下眼，跟住就搞到自己唔夠時間做啦。但係好彩嘅係咧，去到大學嗰陣咧，因為佢會俾足我2個鐘，但係咧我實際做卷需要嘅時間咧，通常都係1個鐘至個半鐘左右啦。咁、所以咧就可能即係都有半個鐘俾我咁樣去揭下書啊咁樣咯。即係我又會諗緊可能會揭去 page 7或者 page 9，可能會揾到啲答案咁樣，揾到啲靈感去寫嘢咁樣咯。對於我嚟講。咁但係即係呢樣嘢咧，就去到即係對於我中學嘅我嚟講咧，就即係會有一個做唔晒份卷嘅問題啦。但係因為大學咧好多嘢都係用英文啊，咁所以咧因為我英文寫字咧就可以好快好 smooth 啦，但係中文寫字咧我係有障礙嘅。雖然我冇啲讀寫障礙，其實我懷疑我自己有。但係就係因為以前我通識又考中文啦，跟住我中文就一定要用中文嚟考啦。你唔通問你咩個文言文個唔字點解？跟住你有隔離寫個嗌咩？冇可能噶嘛。咁係咯，即係可能去到大學嘅時候，自己又知自己咩需要，跟住又減少咗啲用中文讀嘅科咁樣啦。咁同埋我都好 appreciate 嘅一樣嘢就係咧，即係可能以前考日文嗰陣咧，佢叫我哋做翻譯嗰陣咧，可以寫中文，可以寫英文咁樣咧，咁我就寫晒英文咁樣咯。即係都即係佢俾唔到我嘅嘢，我會自己去揾咯。所以其實面對嗰個嘅困難，唔單止係即係寫中文係寫即係寫得慢啊，有時唔知點寫啊，同埋頭先你有提到就係揭卷，即係會唔係順次序，嗰個都花咗好多時間。所以呢啲都係讀書嘅時候面對嘅困難咯。但係我又聽到即係 Junior 你其實你都講咗唔止一次啊！你係好明白自己個需要，即係無論係即係讀大學啊，到而家做嘢啊，你知道自己需要，所以你會揾一啲咧係啱自己嘅嘢去做喎。係啊，係啊。Michael 咧，即係你面對呢一個嘅即係有 ADHD 嘅困難嘅時候，會係即係。有你，因為你頭先好似冇講過你係點樣 accommodate 咯，可以又或者直情個困難係啲咩咧？咁 let's say 最簡單嘅考試啦，咁好多時我見到條題目咧，我個腦都好似空咗咁樣嘅，
或者我會諗其他嘢啦。OK， 一係就會俾課室內嘅其他嘢捉到我 attention 啦。咁例如就係有隻嘢飛下飛下，我就會望住佢噶啦。咁就算我係望住條題目呢，我都要啲時間去撈嘅。咁考試都已經係咁啦，你中學你仲要面對咁多科，咁有啲科你一定係弱啲噶嘛。喺呢啲時候，你就要比正常人花多2-3倍嘅時間去理解條問題，或者係理解課堂上所學嘅知識咁樣。當然啦，我喺屋企咧其實都冇乜問題嘅。咁但係中學生你始終要返學噶嘛，你會有好多嘅 moment，你會喺課室度專心唔到。咁專心唔到都事少喎，你會喐身喐勢，有機會搞着其他人噶嘛。咁有 group work 嘅時候呢，其實都未必想做啦，或者係人哋都未必想拍你啦咁樣。當然啦，其實唔想做嘢呢，就個個都會有噶啦。但係 ADHD 呢樣嘢就會加劇咗你喺唔想做嘢嘅時候會作出嘅一啲行為啦，咁又會搞着人啦咁樣咯。即係如果你本身唔想做，再加埋你有 ADHD，即係你根本就唔知點開始，咁樣兩樣嘢加埋嘅話咧，就令到你更加唔會去做嗰件事咯。就好似咧，我以前返學嗰陣咧，我又唔中意中文，跟住我中文老師咧又係講嘢好悶，跟住點算咧？上中文堂就係我同後面嗰幾個咧，因為我成排坐後面咧，即係成排喺度打機咯。係你就打機，而 Michael 頭先講就係，即係有時就係唔知，因為嗰一下根本都集中唔到精神，就係好不自覺地可能有啲嘅行為，老師就會覺得你騷擾其他人啊。即係會影響到人噶嘛。即係如果你係喺返學嗰個 setting 上面，咁你影響到人嘅話，其實人哋又會唔中意你噶嘛。同埋嗰陣好彩嘅係咧，我哋大家都坐晒後面，跟住我隔離位又喺度打機，跟住我左右隔離位都喺度打機，所以咧就冇影響到任何人咯。同埋咧，我想講咧，中文老師你就算聽緊咧，你都捉我唔到，因為我改咗名。哇，係喎，OK，唔通你而家俾個大過我咩？你咪俾咯。唔係你都 grad 咗啦，關佢咩事啫？講真，我諗仲有另一樣嘢咧，唔係好關讀書事嘅，但係我諗係關人際相處事啦，同埋比較係講緊自閉症呢樣嘢啦，就係咧。即係我係完全理解唔到一啲 social cue 啊，或者係一啲社會嘅規範啊嗰啲人啦。我係覺得好多嘢本質上都係冇問題嘅。即係例如係，如果我哋開住 cam 咧，你就會睇到我係着緊一件女裝嘅褸啦，咁樣啦，而我係長頭髮噶啦，係啊。跟住睇緊 cam 嘅大家咧，如果睇到嘅話咧，都見到我係男裝緊噶啦。你 cos 緊添啊！你即係咁講，即係咁講。咁但係當然，其實你話我哋啲衣着本質上冇問題噶。咁但係社會嘅規範就係唔 OK 咯。或者係例如呢，我唔知大家呢有冇試過呢，同人哋傾傾下呢，然後佢就突然之間斷聯啦。咁呢樣嘢係叫 ghost 啦。通常就係你啱啱識一個人嘅時候，或者你同佢唔熟啦，但係你傾傾下呢，佢又唔理你嘅喎，咁樣。當然而家就知道話 OK， 佢唔想同你有進一步嘅接觸，但係 ASD 就係有時真係唔明呢一啲 social cues 啊嘛，即係有陣時都要啲時間去理解。哦，原來佢唔想同我有進一步接觸啦，咁樣咯，係啦，都要啲時間去理解呢樣嘢咯。同埋你講開 social cues 嗰樣嘢咧，即係我唔知點解突然間咧會喺 YouTube 彈咗一個即係又唔係咁出名嘅歌手嘅歌啦，咁個歌名就叫 No Friends 啦，佢完全冇提及到 autism 嘅嘢嚟嘅，英文歌嚟嘅，但係咧佢係講中咗好多 autism 嘅特徵啦，即係例如 I have no friends but I am fine 咁樣咯，即係仲有話咩 cause I cannot read social cues， 跟住之後話咩 lone wolf 嗰類嘢啦，即係其實嗰陣我揾到首歌之後咧，我就已經係咁 loop 啦，但係因為我近排冇 loop 到，所以咧我就唔記得晒啲歌詞啦。咁但係就係有呢一首歌去幫到一啲自閉症嘅人去，即係令到都有歌手去明白你咯。同埋我而家冇手機喺度，我 search 唔到啲歌詞啦，可能陣間攞翻部手機，插完電攞翻部手機過嚟就同大家講多啲咁樣咯。
咁我又想問啦，即係頭先 Junior 咁樣講，咁其實你哋如果咁樣講咧，你哋會希望啦啲聽眾係會明白到多啲乜嘢咧？即係頭先係啦 ，Junior 就話咦嗰首歌咧，其實係可以原來都有歌手係明白到，即係可能頭先係講係 ASD 係嘛？係啦，咁你哋咧，你哋又會希望我哋呢一集嘅聽眾去明白到多啲乜嘢咧？我覺得第一樣嘢啦，係因為我哋咧講嘅呢一啲嘢係一啲好 neurodivergent 嘅嘢啦，即係其實係一啲神經上嘅東西。咁我唔識翻譯啊 ，OK， 即係其實呢樣嘢係冇樣睇嘅咯。我希望聽眾又好啦，出面啲人又好啦，唔好以為佢個樣正正常常，佢就係真係完全一啲問題都冇啦。第一樣嘢呢個係，第二樣嘢係，我諗其實有好多人呢都係好努力地生活啦，想好似一個正常人咁生活啦。咁但係佢哋真係要花多好多心機去，例如讀一啲 social cues，令到佢自己合群啲咁樣。咁我又揾翻首歌啲歌詞出嚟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句句都關事嘅，咁我就讀一啲特別關事嘅歌詞咁樣啦。有一句就係 People say I try too hard, people say I come off really awkward。下一段就係 Sometimes I get confused, cause I can't read social cues. I have no friends, but that's okay. I don't need them anyways。跟住 When I put my resting bitch face on, I look stone cold. I just rather be alone。即係其實好多嘢都關事咯，仲有一句就係 You never know what's on my mind. You never know the secrets I'm keeping. I'll scare you off with my crazy eye. Cause all I need is me, myself and I。你好似讀晒成首歌出嚟。冇啊，仲有好多㗎。其實咁我就讀少少出嚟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個歌手名就叫 Rosendale Rosendale。咁大家可以去 search 下呢首歌叫 No Friends。其實好值得大家去聽咯。其實我唔係幫佢做 promo， 我冇收錢。括弧唔係打手。OK， 其實啱啱咧 Fion 都問咧，有啲咩係即係我哋講咁多自身嘅狀況出嚟，你 expect 啲聽眾會有啲咩 take away？ 我嘅話，我會 expect 啲人係即係你可以唔理解，但係你要尊重咯。你對每個人都要尊重，更何況你對啲 SEN 咧。咁我希望你啲聽眾可以尊重翻佢哋有啲咩需要啦。即係例如我頭先講嘅揭卷咁樣啦，咁我做份卷都可以咁專心嘅時候，你仲覺得我要加25% 係真係呃加時咩咁樣？但係我冇㗎，我冇呢個加25% 嘅加時咁樣。但係即係其實如果係俾我對翻我以前嘅我去爭取呢個 NIST 嘅話，我會去爭取翻呢個 NIST 咯，或者俾我再讀多次 master 嗰啲嘢咧，我會去叫醫生紙幫我寫信話，要我去特別室考試咁樣咯。所以都係期望即係聽眾啦，可以了解多啲可能有 SEN 需要嘅人係真係有啲特別嘅需要，即係大家都好想係大家嘅目光咧，即係其他人對你哋嘅目光咧，係好似對其他人一樣，就唔需要係即係好似有啲笑啊，頭先有提過，可能係啦，即係會笑有一啲即係 SEN 嘅人啊，希望大家去尊重你哋啦，當翻你哋係普通人一樣啦。仲有冇補充啊？其實啱啱補充咧，係咪話咩 SEN 咧係加時嘅？你估我哋加完時之後好爽咩？唔係咯，其實同埋加時係要用綠色筆寫嘅咯，係嘛？但係其實唔係講話用咩筆寫，而係其實加時真係一啲都唔爽。第一樣嘢，你係要驗好多嘢㗎，即係加時嘅話，其中一樣嘢就係睇加時到底幫唔幫到你啦。因為對好多人嚟講呢，其實你識就識，唔識就唔識噶啦。咁你加幾多時其實都冇乜用嘅，除非你係做數學卷啦。咁我都完全明白做數學卷係可以做唔晒噶啦。咁但係真係加時嘅話，首先你要睇精神科醫生啦，你真係要驗得出你自己係 ADHD 啦，自閉症我唔知計唔計啦 ，SPLD 啦。係啦，呢三樣 ADHD 同 SPLD 就一定計噶啦。OK，即係你要睇醫生去證明自己有呢兩樣嘢，而你睇醫生其實係一樣好醫學上嘅嘢嚟嘅。不過如果頭先聽 Junior 講，其實個加時都真係有需要，就唔係話唔識就唔識啊，係因為根本我揭都未揭到嗰份卷。係因為我都冇個時間。一嚟我揭都未揭到嗰份卷，二嚟我如果唔識嘅話，我就成題留空啦，我會留空成 part 俾你睇咩？啱啊。三嚟就係我雖然冇確診 SPLD 啦，但係
我寫中文都有困難噶嘛，你就係好似佢哋頭先見到我喺度寫中文咧，我嘅用字咧，我寫咗10幾20萬次我都唔識點寫咁樣咧。直接踢爆咗我哋有稿，冇所謂嘅，大家都知嘅應該。我哋可以影份語境睇下我點樣寫個融合教育個用字。我覺得冇乜需要，幾好笑呢個。即係我哋喺學校上面對嘅嘢就即係差不多啦，就係會俾人話加時啊，咁樣support 啊咁樣。其實我就真係覺得，其實加時真係沒有很好嘅，因為你要 download ADHD 同埋 SPLD 咧，其實都係唔係淨係個醫生口噏俾你就得咯，而係真係要做一啲 test 咯。即係我嗰陣被 download ADHD 嗰陣咧，我都要。即係佢都要 scan 我個腦啦，跟住又要我撳鍵盤啦，即係可能即係見到啲英文字彈出嚟就要喺度撳啦，跟住見到個 X 字又唔好撳啦，跟住我成日見到個 X 字咧我就會撳咗落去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又要做一個eyeball movement 嘅 test 咁樣啦，跟住總之係好多 test 咁樣咯，但係因為呢個 test 係我成咗年之後揾咗工之後先做嘅，咁所以就未必可以幫到我喺讀書嗰方面咯，同埋。係我辭咗職之後先做嘅，咁如果我攞翻呢份報告去答我個上司嘅話咧，我可能都應該要轉我做其他嘢咁樣咯，因為即係我呢個 SEN 係我係連文職都做唔到咯。即係我頭先都有提及到，就係我有扁平足，我有 ADHD， 已經可以幫我篩走好多份工啦。我都有聽過個青年講呢，佢都係話自己好似有輕微嘅 ADHD 啦。佢都有分享過，其實返工都好唔容易啊，因為都好難係好集中精神去做一啲工作，係好長時間唔喐，咁喐得多呢啲同事可能就會覺得你做咩喐嚟喐去啊咁樣。就係好似個腦開住幾廿個 tab 咁樣，但係冇一個 tab 係撈緊嘅，因為你係 IE。就好似我以前咁樣咧，我唔知做緊啲咩嘢咯，即係可能佢 train 咗我成個月，我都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咁樣咧。跟住我遞咗信之後咧，我就徹底放棄咯，即係做翻啲最簡單嘅嘢咯。反正我遞咗信咯，我仲同你咁努力做咩啫？同埋即係講真嗰句，你都冇俾到特別嘅需要我，即係你都 accommodate 唔到我嘅 needs 嘅時候，我做乜要留喺度同你工作咧？我去揾個第二份工好過啦，即係我而家份工都好過你以前份工好多啦，同埋我而家啲人都喺度 complain 你嘅 service 差咯，我哋都要你嘅 service 啦。所以咧，其實就即係可能最希望就係即係我哋呢個 podcast， 其實最希望係讓其他人去明白多啲，即係有 SEN 需要嘅有啲咩需要。同埋咧，亦都係頭先有提過，就係最緊要你哋自己，又或者其他有 SEN 嘅朋友仔，都會了解自己嘅需要多啲。然後，因為 Julian 講咗幾次，最緊要嘅係自己按翻自己嘅需要去揾一啲啱自己嘅工作啊，或者唔同嘅讀書又係即係啱自己嘅科目。即係似乎呢個真係好重要。係啊，即係好似我而家係做緊兼職咁樣，但係我係打2份兼職咁樣啦。但係我係覺得即係咁樣打2份兼職。咁2份兼職嘅工種又係我做到嘅工種咁樣啦。咁因為我頭先都講咗話，我有好多工種已係我2個 condition 已經篩走咗我好多工種啦。咁我揾到2份兼職，咁我嗰2份兼職有即係 accommodate 到我嘅需要嘅時候，咁我咪咁樣做住先咯。即係可能揾到一份地勤嘅全職嘅時候，我咪再轉咁樣咯。我想問下咧，你 interview 嘅時候咧，其實有冇困難嘅咧？我就係即係之前我揾上一間公司嗰陣咧，就係 interview in 咗20幾30間公司啊，都冇一間請我咁樣咯。即係可能 interview 嗰陣咧，即係個面試官咧又見到我咩腳硬硬啊，跟住搣手指啊嗰堆嘢啦，即係我已經好努力咁唔去做呢啲嘢啦。但係即係佢可能都有少少察覺到咁樣咧，咁所以就驚咗我咁樣咯，會即係一啲小動作咁樣。其實我可能係其實我自己都會。可能我自己係一個壓力十分之大啦，同埋我自己都係有少少言語上嘅障礙啦，咁樣啦，變咗就係咧，其實 interview 最睇重嘅嘢就係你把口啊嘛，咁我把口就係唔掂啊嘛，咁我 interview 嘅難度好明顯就係比其他人高好多咁樣咯。咩？佢就開咗 extreme mode 俾你，人哋就開 normal mode。係啦，即係人哋就 normal mode，我就完全係 nightmare mode 咁樣。唔係，應該係咁講，人哋就 normal mode，我就 extreme mode，你就係 nightmare。咦？咁但係我又想問下 Michael 喎，即係你頭先有提過你細個嘅時候已經話係
即係確診係言語障礙啦。係啊係啊係啊。咁我又好好奇，咦？咁點解你哋又會去提出去做 podcast 咧？因哇為嗱，咁其實真係你會覺得，咦？我其實言語係有障礙，唔容易去表達㗎喎，但係你哋會選擇去做 podcast 喎。其實都要講翻一開頭嘅故事嘅，因為 podcast 咧呢壇嘢呢，其實我提出嘅。咁當時我就發現啦，有好多好 niche 或者係好小事，但係又好關我哋日常生活事嘅嘢啦，係值得講嘅。例如啲咩性別啊，同你講嘅青年發展啊、校規啊、教育啊嗰啲嘢，其實你冇乜事，你唔會同人哋傾噶嘛。咁但係我哋出世嘅時候呢，即係好多時就係我哋耳濡目染啦，阿爸阿媽都教啦，即係有一啲嘅規範，例如男人應該做乜，女人應該做乜。咁我哋會返學，我哋會上網遇到口臭嘅人，即係都會令到我諗多咗呢一啲嘢啦。咁將呢一啲嘢擺出嚟講呢，其實第一樣嘢啦，係建立返我哋對理想世界嘅想像啦，或者係如果我哋格局再細少少，我哋又可以諗下，我哋喺邊一啲嘅狀態底下，我哋會幸福啲呢？或者係生活喺點樣嘅世界底下先會覺得幸福呢？咁樣咯。但係我又好奇嘅就係，因為你覺得自己可能表達嗰方面未必係好叻啦。你頭先都有提過，我把口表達唔叻咯。係啦。咁但係你會嗱 podcast 其實要講好多嘢噶嘛。係啊。咁有啲乜嘢令到你會衝破嗰個係我唔會去擔心我講嘢唔叻，而我會去做呢樣嘢喎。我會去係啦，揾埋 Junior 揾埋其他人一齊，咦？我哋去搞啲 podcast 去傾下一啲好少人去關注嘅議題，點解呢？係你有啲咩驅使到你會去衝破呢個？咦，我哋叫障礙啦，係啦。其實呢，我係冇乜點諗過衝破障礙呢一個位嘅，我純粹係覺得，好似好得意喎，可以試下做喎咁樣。咁可唔可以調翻轉另一個角度呢？嗱，頭先你有提過，其實言語係有言語障礙，你係唔會俾呢一個嘅障礙去影響你，去阻礙你做一啲你想做嘅嘢。係啊，係咪啊？可以咁啊？即係呢個障礙其實，咦？似乎可能細細個就已經係被告知、被確診，有呢個障礙喎，但係唔會影響你喎。我諗到嘅一樣嘢係，我有呢個障礙，咁又點？一係我就揾個方法令到呢個障礙冇咗，一係就我嚟緊嗰60-70年都同佢共存咁樣。其實係得呢兩條路揀嘅啫嘛。咁我選擇咗同呢一啲嘅情況共存咯，又冇乜所謂嘅。咁冇啊，呢個係人生。This is life, bro。我係之前係選擇咗逃避啦。跟住之後就即係一路都唔講嘅時候，跟住之後咧就即係後尾咧又俾我撞到一個係好即係好 hint 係有 ASD 嘅 character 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又令我好迷咁樣啦。跟住之後就開始慢慢去面對咯。咁即係好多嘢我都要好多謝呢個 character 咯。咁可唔可以咁講呢？即係其實我哋呢個 podcast 唔只係想啲聽眾去了解多啲有 SEN 嘅朋友嘅需要，亦都可能係，亦都可以話俾一啲即係有 SEN 嘅朋友知，其實冇問題嘅喎，冇問題㗎，你係完全有能力去做你想做嘅嘢咯。係知道自己需要，揾翻一啲啱自己需要嘅嘢，可以去衝破，或者相信自己咯。我覺得係。我係完全明白，即係大家有 condition 係一件好痛苦嘅事嚟嘅。同埋我記得之前咧，你都有話咩 DSE 我哋嗰年咁啱 cancel 咗 speaking 係對你一件係好好嘅事。真啊！但係 cancel 咗 speaking 咧，又對我係一件好差嘅事咯。係啊，因為大家嘅 condition 唔同嘛。因為我係寫中文嗰方面有障礙啦，跟住之後咧，你又 cancel 咗我個 speaking 喎，你想點啊？你話英文 cancel speaking 都好啲啫，中文咧，我真係出咗事啊，大佬！出事啊！邊個負責啊？係咪考評局啊？咦，咁我又想問咧，即係咁其實嗱，你哋頭先都有提過，其實細細個即係有細細個嘅時候已經係話確診咗啦。咁
其實有冇一啲嘅坊間有冇啲乜嘢嘅資源啊、機構啊係有幫到手，幫助你哋去即係點樣去面對呢一啲嘅狀況困難嘅咧？細個嗰陣唔覺有咯，跟住大個嗰陣就俾我男朋友捉咗去社區中心嗰啲位咯，跟住又真係幫到我喎咁樣，即係區即係觀塘區啊、黃大仙區啊、大埔區啊、南區啊嗰堆嘢咧，即係18區都有一間嗰啲咩 mental health centre 咁樣啦，跟住我就俾我男朋友捉咗過去咁樣啦，咁樣就真係幫到我手咁樣咯。我可能都要講翻學校咁樣先啦，因為其實我係有俾學校社工跟開嘅，咁始終3個 condition 啊嘛。當然我好好彩嘅，其實因為我學校社工係10分之比例嘅。去社區中心咁我都有嘅，咁呢一度咪社區中心咯，即係我哋錄嘅呢一個位。咁即係去社區中心呢樣嘢呢，其實就係之後嘅事嚟噶，即係我 grad 咗之後嘅事啦。我讀緊書嗰陣，通常都係社工啦、言語治療師啦，同埋學校嘅輔導員啦，呢3班人會陪我哋成長啦，咁樣啦。咁老師都會嘅，有啲有心嘅老師都會肯陪你一齊去睇書啊，咁樣。其實我都覺得係需要嘅，即係首先講一個小朋友，其實佢被陪伴已經係一個需求嚟噶啦，更何況佢係一個有 SEN 嘅小朋友，咁更加需要一啲陪伴啦。更正少少先嗱，正確嚟講呢，我哋中心係青少年中心。坊間呢，好多人呢都會係好統稱咗呢，青少年中心係社區中心嘅。可能因為即係青少年中心好多時喺個社區中心嗰個建築物入面，不過嗰個社區中心入面其實有好多唔同服務，咁所以呢，我有呢度即係更正少少係啦。正確嚟講，我哋就青少年中心啦。咁呢，因為頭先 Junior 都有提到呢 Junior 去嗰個呢就係專係做精神健康服務嘅，係啦。咁嗰啲就係另外一啲嘅服務咯。咁確實即係我諗都唔係近年啦，即係都好多年啦，都多咗資源係會專係 for SEN 嘅小朋友嘅，係啦，即係我哋中心都確實都會有呢方面嘅支援，係啦。咁所以如果你話真係我哋聽緊我哋呢一個 podcast 嘅朋友啫，有需要都可以真係去上網揾下唔同嘅服務咯。因為頭先聽你哋講都真係社工啦、老師啦，即係可能好多唔同嘅即係嘅人係會陪住你哋去成長咧。其實嗰啲需要即係都會有幫助嗬。係啊，同埋即係嗰陣交病歷表嗰陣咧，即係要交病歷表俾班主任嗰啲嘢咧，跟住我阿媽咧就喺個病歷表嗰度寫住 autism 咁樣啦。因為嗰陣我未確診 ADHD 嘅，跟住之後咧佢就會叫我即係直接交俾老師啦，即係唔好俾其他同學經手嗰啲嘢啦。跟住之後我就真係直接交咗俾老師啦，因為我都唔係咁想俾其他人知咁樣啦。即係我唔知個老師係為咗 accommodate我定點啦。咁嗰陣係上英文堂嚟嘅咁樣啦。跟住之後佢又即係有時會播下電影啊，跟住有時就會即係同大家一齊玩下咁樣咯，即係等個英文堂唔好咁悶咯。跟住有時又會大家一齊食下嘢啊，開大食會啊喺英文堂咁樣咧，咁就即係令到個英文堂有趣好多，咁就即係令到我係會中意英文呢一科咁樣咯。呢個係咪早少少啊 Michael 講嗰個感官回應咧？係啊，係啦，即係唔係淨係你對住個死物，對住本書，對住啲字咯。係啊，即係我個中文老師咧就會對住啲死物，對住啲字啊咁樣讀書咁樣俾你聽啦。但係我英文老師咧就唔同咯，所以我幾中意我以前個英文老師咯。其實，我諗翻起咧年頭咧，其實我有去做一啲SPLD 小朋友嘅義工啦，即係都係陪住佢哋去 join 一個小組咁樣。其實佢哋就係一個語文班嚟嘅，都係兒童及青少年中心嗰啲語文班啦。咁我見到個姑娘嘅教法呢，其實都係用啲圖像化嘅嘢，或者係用片去教啦咁樣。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 approach 嚟嘅。圖像化呢樣嘢就係一個視覺嘅 feedback 咯，就係俾佢知道，呢個圓圈中間一橫就係日啦咁樣。即係呢一種，我覺得對小朋友嚟講都係一個比較容易明嘅一個講法啦，而唔係淨係得抄或者係俾隻字去睇咁樣。我其實咧仲想帶出一樣嘢噶，就係咧融合教育呢一樣嘢咧，
Julian 你點樣睇融合教育呢樣嘢？即係將 SEN 同埋 neurotypical 嘅人擺埋一齊喺同一個環境度讀書啊、教學啊咁樣。我覺得係一件有好有唔好嘅事嚟嘅，但係我覺得佢嘅壞處會多過好處咯。即係佢嘅壞處就係咧，即係你就咁揼一班 SEN 同一班neurotypical 嘅學生咁樣啦。咁 neurotypical 嘅學生咧，咁自然就會有啲優勢咁樣啦。SEN 嗰班學生咧就自然會喺個劣勢咁樣啦，咁所以即係可能成績上面咧，SEN 學生咧都會墊底啊，跟住 neurotypical 嘅學生都會即係好高分咁樣啦，跟住而且咧就會即係因為 SEN 尤其是係有自閉症嘅學生咧，未必去理解到一啲 social cues 啊、social norms 啊嗰堆嘢啦，咁所以就會即係可能會俾人 bully 啊嗰堆嘢咁樣啦。咁我又想分享翻我以前小學嘅 case 啦。咁以前小學咧，除咗我之外咧，仲有另外一個同學嘅 condition 仲差過我咁樣啦，咁我都唔知佢係咩 condition， 同埋我都唔想深入研究啦，因為即係嗰個同學都即係我同個同學都唔啱嘅，咁佢又會 bully 我咁樣，咁但係即係佢又冇家事喎，跟住佢好似又有啲讀寫障礙咁樣咧，即係我見到佢寫字咧，又係即係好似控制唔到隻手咁樣啊。咁但係佢又冇家事喎，咁其實我覺得即係呢一樣嘢，我而家睇翻佢咧，即係雖然佢有 bully 我，但係我都係即係有少少 feel bad for him 咯。啊，你可唔可以解釋下 neurotypical 係咩意思咧？神經比較健康嘅人咯，我只能夠咁講。即刻醫學上只能夠咁講。係啊，咁對我嚟講咧，融合教育呢樣嘢咧係要調翻轉問啦。你覺得 SEN 入特殊學校讀係咪真係會比較好先？咁其實我哋唔係唔知融合教育有乜嘢弊端啦。咁 SEN 學生喺主流學校嘅 setting， 咁容易啲俾人欺凌噶嘛。或者係對非 SEN 嚟講，咁班上面有個 SEN 搗亂個課堂，咁令到老師同學生燥底又唔知點樣做。即係啲人成日講融合教育有啲咩唔好，就係講呢一啲啊嘛。咁但係回應翻啱啱嗰個問題就係SEN 學生入晒特殊學校讀會唔會比較好啊？其實我唔覺得會咯，因為你出到嚟社會，其實你都係要面對唔同嘅人嘅喎。咁教育界嚟講，我哋尚且都可以整特殊學校，咁但係出到嚟做嘢，我哋冇得起特殊公司噶嘛。咁啲人都係炒埋一碟噶嘛，你最後都要面對翻佢哋噶嘛。咁所以對 SEN 嚟講，佢哋嘅課題就係佢哋有同一般人接觸嘅機會啦，即係讀書嗰陣，咁佢哋就要從佢哋自己真實嘅社交嗰度去調節翻佢哋自己咯。咁對非 SEN 嚟講，佢哋嘅課題就係首先要培養佢哋嘅耐性啦，咁呢個係基本品德教育啦。第二樣嘢就係佢哋都要認知到，原來呢個世界都有唔少有特別 condition 嘅人嘅喎。即係啲人唔係倒模印出嚟嘅咁樣，咁所以我覺得融合教育背後嗰個 rationale 係一啲問題都冇。咁再落去啦，就係執行方式嗰個問題啦。咁即係講緊咩呢？老師點樣教學生啦，或者係學校本身又有冇一啲配套啦？當然啦，好多時都有嘅。咁一校而家講緊2個社工啦，或者係一啲社交嘅小組啊、言語治療啊呢啲，我諗好多學校都做緊。咁但係好老實講，質素參差，或者係睇學校點樣把關，要睇學校點樣管呢啲嘢。咁但係好老實嘅，如果係質素唔好嘅話，咁其實特殊學校都有呢一啲問題嘅喎，或者係一個老師 hold 唔住個 SEN 又教唔到佢，咁其實呢個老師都有機會喺特殊學校出現啦，佢都唔係淨係喺主流學校出現咁樣啊。咁所以其實特殊學校呢，嗰個資源同埋老師等等等等都未必係會好啲，或者係比較適合嗰個 SEN 學生。咁呢個位呢，有啲人就會將個波射去融合教育，但我又覺得唔 make sense 啦，因為每一間學校都有嘅弊端，咁你唔應該射入去融合教育嗰度咯。即係我覺得就係咁樣啦。即係就算你唔理解都好，即係你係絕對有權利與自由去同佢保持距離啦，唔理
解佢啦，嗯但係你最少都要尊重佢咯。同埋我覺得係唔好攻擊佢哋咯，因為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話咩家時係呃家時啦，係啊即係嗰啲 ADHD 輕微 ADHD 嗰啲就話佢哋係呃家時咁樣啦，但係即係好似頭先 Michael 所講，係真係有呢個需要嘅喎，同埋都唔係佢想嘅喎，同埋即係就算俾咗係我冇呢一個家時，我覺得即係我都有需要去家時，即係好似頭先所講，我一隻中文字都可以寫好耐嗰啲。咁 Fion 咧 ，Fion 有咩？冇啊，諗法其實頭先即係你講邊樣先？你講即係整體定係你對融合教育，我自己覺得就係希望去大家係願意去彼此了解唔同人嘅需要，互相尊重。我覺得嗰個嘅融合教育呢，係要基於呢大家係發自內心去尊重其他人。係啦，即係我哋夾硬可能話啊，你要點樣去做啲乜嘢啊，去包容呢？可能呢變咗係口號上。咁但係我更希望係大家係真係好明白唔同嘅人嘅需要，然後佢係發自內心係願意去包容咯。因為咧，有時可能啊，有啲人佢真係唔明白啊，佢都冇經歷過，或者佢身邊咧冇人係有呢方面嘅需要嘅時候咧，佢唔知道啊，原來佢哋係真係唔係想嘅喎。原來佢真係對，即係做試卷嘅時候，原來會揭下第一版啊，揭咗去第7版㗎。即係啊，可能有啲人佢都唔會知道，有啲人係會係有呢啲狀況咯。咁亦都唔會知道，原來佢寫中文真係好困難喎，佢真係需要可能要多啲時間喎。所以我最想就係即係個融合教育咧，係能夠係讓社會大眾咧，唔係淨係啲學生，即係學生都係其中一樣，係都能夠去認識到唔同人嘅需要多啲。咁佢認識到多啲嘅時候，佢希望佢哋會有一啲發自內心嘅尊重同包容咯。係咯。我好同意一個位係，即係強化大眾嘅認知係應該重要過真係同大眾講話你應該做乜嘢，唔應該做乜嘢咯。所以頭先我哋係講咗好多我哋嘅需要出嚟咯，而唔係即係話你要點點點咯。即係我覺得 SEN 本身都應該有少少自我修養嘅。當然，即係我 as 一個 SEN，我覺得我自己係好慘嘅。呢個真係冇得講。咁但係冇得要求其他人對自己好嘅。咁始終其實大家都係人一個啫，同埋想講多樣嘢，最後一樣嘢就係咧，即係我哋以前個課室咧有30個同學咁樣啦，即係可能得2個係有 SEN 需要咁樣，但係而家咧係30個學生咁樣，即係一班30個學生咁樣，可能一班30個學生就有15個係有 SEN 咁樣，咁到底其實我想喺度諗緊嘅一個問題就係而家呢個年代比以前嗰個年代多咗一啲 SEN 學生啦，定係以前個年代咧都係30比15呢個比例，但係嗰13個人咧就揾唔出嚟咁樣咧，我都喺度思考緊呢個問題咯。我覺得真係嗰13個人揾唔到出嚟，即係以前冇咁多儀器去俾你驗腦噶嘛，好坦白嘅呢樣嘢，同埋冇咁多 test， 社會上都冇咁多 awareness。以前淨係話你百厭同曳嘅啫嘛，係咯。同埋可能佢有呢一啲嘅資源都係好有限，即係假設你一班有30人，可能佢淨係揀佢覺得最特別需要關注嗰幾個出嚟去做個測試。同埋即係可能有啲 ADHD、H 嘅人咧，即係佢係學習上面係冇困難嘅喎，就係喺度喐身喐勢。我頭先講過嘅 H 都代表係 hyperactive 啦，即係無論係 ADHD 嗰個中間個 H 或者 ADHD H 嗰個 H 都係代表 hyperactive 嘅。咁呢啲係更加難去 spot 到出嚟咯。希望大家睇缺陷嘅時候就唔好淨係諗感官呢一樣嘢啦，我諗，而係睇佢呢一個人到底有啲乜嘢嘅需要呢？咁樣。同埋外國都好興一樣嘢咧，就叫 sunflower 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就係有啲人咧會喺自己個頸繩嗰度咧會擔住一個綠色底跟住黃色向日葵嘅 lanyard 咁樣啦。咁呢啲人咧都係即係有一啲 hidden disability， 例如我頭先講到嘅 ADHD 啦、autism 啦或者SPLD 咁樣啦。咁但係即係佢哋帶得出嚟嘅時候咧，佢哋就希望人哋可以體諒佢，幫助佢 instead of 真係驚俾人發現咁樣咯。但係喺香港呢樣嘢就唔盛行咁樣咯。但係即係如果香港盛行嘅話，我諗我都會攬咯，因為即係而家我會
企得係出嚟呢個咁公開嘅頻道去講嘅時候，我都已經唔驚啲乜嘢咯。其實我覺得咧，出得嚟講嘢已經好犀利㗎，因為對外講自己 ADHD 咧，或者係有啲咩 condition 咧，其實真係好困難。尤其係你喺香港呢一個社會咧，你講 ADHD 或者 ASD 咧，一陣俾人話你 attention seeking 啊嘛，香港人好討厭呢一啲啊嘛。嗱，我哋都鼓勵下啲聽眾啊，即係如果聽眾無論係自己都係 SEN， 又或者咧唔明白 SEN 嘅都好，都可以留言咧，將佢哋嘅即係聽完之後，佢哋有啲咩問題啊，有啲咩諗法啊，又或者佢哋自己有啲咩經驗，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我哋可以去啦，即係如果即係聽到大家嘅意見，我哋有機會又可以再講下呢個嘅 topic。係啊，係㗎可以喎。可以開 SEN Part Two 嘅，其實因為我仲有好多嘢未講。同埋咧，因為咧我一開頭講咧 SEN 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topic 嚟噶嘛。我哋啱啱就主要係講 ADHD 啊、自閉症啊、一啲特殊學習需要嘅東西啦。咁但係其實唔止呢啲嘅咯，好簡單，精神病我哋已經可以開多集去講。因為 mental illness 嘅嘢，其實抑鬱症都係一種 mental illness。希望大家 at least 對 ADHD 啊，或者我哋啱啱講嗰啲冇感官體嘅狀況啦，即係有多啲嘅認知先啦，係啦，包唔包容就後話啦。多謝大家聽到嚟呢一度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拜拜。